我除咗面咧係而家係個膨脹，但係咧你如果有三千嘅，舊年喺投資方面收入非常可觀，大家3.8%嘅，喂，對佢哋屋企嘅生活冇乜影響。你做乜嘢？屋企煮飯一般300蚊一餐。呢條魚啦就係一條飯嚟嘅，咁啊200度啦一白飯。咩？係澳洲嘅牛肉。你去南華島啊？即係我諗呢個飯。南華島到咁嘅樣唔好去。嗰啲睇人哋都係都唔做人做。做到係做到。係啦，連隻襪都除咗啦，係咯，除咗襪咁嘅啦。都係喺小朋友身上。我都自己諗我自己，如果我唔記生，如果我冇如果我考好條係嗰個生活咧，我嗰陣時都好擔心，都好驚㗎，真係㗎。嗱，你諗下，你一調過咗蝕細個仔喐，你就好真正㗎，你整啲一面